大家好，又係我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都係一個 LEGO 嚟嘅。咁啊，已經係唔知第幾個版本啦。嚟到一連6條片，而家已經去到第3條影片啦。咁啊，呢個又係開咗個頂嘅巴士啦。咁啊，係啦，時間關係呢，都係呢個咁嘅主角噶啦。切高，跟住又係啦，跟住係啦，開個頂個盒都爛爛地咁樣，跟住呢一度咧，咁啊都係有個路線啦，同埋有啲廣告啦，跟住門又可以打開啊，車身又可以打開啊，咁樣車尾都可以打開啊，跟住個內籠都可以打開嘅，係啦，咁啊時間關係咧就已經齊咗啦。車廂編號9911016啊，係啦，係啦，使用3歲以下唔可以玩得啦，警告位啊！咁啊，時間關係咧，就等我一陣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，係啦，咁啊，係啦，咁啊睇翻嗰個路線先，路線都唔知去邊一度啦，有個迷箭嘴。咁啊，車牌 CD503，有輪椅啦，同埋有一個咁嘅老人家咁嘅咩咧？跟住呢度又有一個廣告啦，跟住門又唔使打開啊，一打開入去好麻煩。咁啊係啦，鋸香個頂嘅，上一次係咁嘅啦，上一次係嗰兩架城巴嚟嘅，同埋一架九巴。係啦，咁依架短啲啊，11.3米。車尾啦，可以打開嘅呢個，睇下打唔打開先得嗰陣。係啦，咁啊打開咗啦，咁啊裏邊都係空溜溜嘅。咁啊咩啦？倒後鏡都擺得好似啊，咁啊都係因為啲廣告啦。咁啊，嗰個廣告好似調翻轉喎，好似調翻轉啦，個廣告調翻轉嘅音樂。哎呀，調翻轉啊！咁啊係啦，做得唔錯嘅，咁啊都幾靚嘅，咁啊好啦，咁今集呢條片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俾個 like 我啦。車咧行得好順嘅。咁好啦，咁呢條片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11.3米介紹片再見，拜拜。